因為咧佢哋切咧要嗰個頭大細咧都要唔可以太細，因為冬菇咧會縮水嘅。你太細咧就冇咗個 texture 嘅。啊 OK。係啊。咩咯？哦，等陣先，攞出嚟。呢個 dry 係啊，呢啲擺喺度擺住㗎。係啊。OK。好，呢個嗱呢個第一刀，呢個第一刀㗎。個頭啦，冇咪擺呢邊係啊，刀咁咪擺呢邊係啊。呢個三角位，呢啲肉呢啲肥肉咧好彈嘅，唔容易㗎呢啲，因為佢刀你未必架撐咁靚㗎。嗱呢個肥嘅分開，肥嘅分開，因為陣間分開就，因為呢度仲有啲筋肉，我哋起咗啲筋嚟，我起咗啲唔要嘅。你可以去豬肉佬嗰度做咗。豬肉都唔同你做啲結㗎。我話你去嗰度幫人切啊。因為呢啲咧唔似。呢把刀一定要好利。係啊。買日本刀呢啲特別利嘅。我仲係磨埋嘅，咁正大刀嘅啫喎。唔係你大刀咧點解咧？因為你呢個得。哇！呢個你聽到一下過㗎。我哋個程序要好，一層層都要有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可以全部擺呢度。係，我差唔多出完㗎啦。嗱，摸下就知啦。嗱，我都切㗎，佢都未切。OK， 咁咪摸下佢啲切。而家差唔多㗎。差唔多啦。而家差唔多。嗱，唔可以太細㗎。OK，搞掂。OK，搞掂。And you need to balance the fat. Can we see the mushroom？ 我要俾我睇下。唔係佢可能彈到啊。唔係我啲嘅，嗱我而家睇下比例嘅啫喎，我信。呢個急佢10分鐘。冇10分鐘，我全部加埋都唔睇5分鐘。冬菇真係好香。睇下先，仲有少少。揾個機腳啦，好嘛？唔得，用機咧，機嘅 texture 係死晒。個口感唔同啊。唔同㗎，我哋試過㗎。所以咧，咁咪落咁咯。係啊，做仆人要摸下。而家機械人炒菜都 OK 啦。代替唔到。OK，差唔多。OK， 少咗少少嘅，爭少少嘅。咁咪攞起啲瘦肉咯，攞啲少啲肥肉啊嘛，你咪攞起啲咯。攞啲先啊。係咯，好易啫。熟你啦，因為你起膠嘅鹽。我呢日好靚嘅海鹽㗎，你冇睇㗎？一羹仔鹽。冇一羹㗎，嘅大羹㗎。自己大感覺。係啊，大感覺嘅係嘛？下羹咯。你少啲力你都做唔到啊！嗱，而家睇到咧個比例啦，你睇到嘅差唔多，差唔多。使唔使加翻啲瘦落去啊？而家唔好住，睇下睇下先，差唔多，可以加少少。我成日想食大啖啲啫嘛。我都係咁話。因為睇落個比例 OK 嘛，可以加。係啊，你咁樣就睇到比例晒譜。係啊。所以揾唔到靚嘅梅菜點啊？內地 source 到靚就得啦，香港啲好一行有冇考慮落啲馬蹄嘅 Eva？嗱，呢個落馬蹄唔好，因為太甜。甜誒破壞咗你個冬菇。唔係，因為我有咧係香，話已經係有嗰個味喺度啊。而家嗱，而家好平均嘅，啱啊。好，搭多兩下啦。如果 over 搭佢會有咩效果啊？散啊？over 打你俾人打 over 打咁啊！超係100% 冇問題嘅，呢啲係糖㗎，係啊，冇搞錯啊！OK， 仲有咧，你落啲油啊，因為呢啲普通花生油，你用好靚嘅呢啲花，呢啲花生好香。咁咧，你撈勻咗佢咧，佢啲油咧就封住喺入邊咧，就唔會話索嗰啲豉油，唔會話索嗰啲豉油味入去，一索豉油酸㗎，所以咧就係唔好向佢黐埋咧，就落啲油落去，等佢，等佢咧就呢個係魷魚，好油，好有。有。咁咧你咧就唔會話
以前咧我咧就唔冇咧，就係整個咧唔散啊！呢個點教先得啊？唔好生抽啊？少少嘅，唔係好多。頭抽呢個頭抽好㗎，嗱，你一啲試下唔鹹嘅。生抽嚟㗎。呢個頭抽嘅，頭抽嘅，你好香嘅，好清。呢只係頭抽，一定好食。蒸魚唔使教味。美味咋？係啊，美味啊！呢就我試過好多間嘅，呢個係最好。咁咧跟住咧就落啲酒，我中意落啲嘅酒啊。呢個係咩酒嚟㗎？米酒嘅啫，孖蒸嘅啫。孖蒸米酒，呢個可能都有少少啲唔爭啲。OK， 跟住落糖，即係我落咗糖，所以唔使落太多嘅都。生粉鹽就唔使落㗎啦，生粉就多啲，生粉羹半到，羹半到。OK。因為我一定咧，仲用翻冬菇水。哦。因為咧咩水啊？冬菇水，浸冬菇水，浸完冬菇嗰啲水。係啊。生粉其實英文係咩？corn starch，我有咁樣一定明白嘅。明晒。咁咧我都唔倒晒佢嘅，倒一半落去先。倒一半落去。嗱，你喺住一間索嘅，佢索晒嘅。哦。因為我仲要加呢啲啊。mix 咗一半先。呢度應該夠。咦，我覺得魷魚比例好似好多喎，你睇知唔知？我多咗㗎，我做到一個方向。如果反方向會點啊？散晒。一個方向。好難。OK， 搞掂。I let my head。其實而家都 OK， 搞掂啦。Yes， 搞掂。They already absorbed all of the salt. OK。咁就禮成㗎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點解要換盤咧？因為咧你要。哦 ，hello。嗱，已經我一定要咧，要咁樣咧。叫 Uncle Richard。係啊。好啦，出嚟，唔該你出去叫人。嗯。哦，呢個都有講究嘅。再講一次。芥底。嗱，戒呢個翼啦，呢個翼啦，我叫。係啊。你戒咧，嗱，佢個翼咧，我講咧，有個面㗎嘛，面就有皮㗎嘛。係啊。咁搣咗個皮㗎嘛。係啊。但係咧，戒嗰咧係戒底，因為戒面咧就唔會咩嘅，就唔會攣嘅。戒面佢唔識攣戒底。係啊。哦。OK， 搞掂呢啲一陣間咧，因為加冬菇水就。係啊。咁咧，你會蒸起嚟呢個好好多嘅。而家因為我淨係擺喺雪櫃度攤翻凍佢蒸嘅。仲有what about things？ My God， 好香啊！啲冬菇。我已經聞到嗰陣。哇 OK， 你整翻住個飯先。要蒸大約7分鐘。嗱，呢個哇睇住好熱㗎。No, I put it here better. Go back to take away. 你聞啦。我好香聞到啦已經。嗱，你講一陣。